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果果故事樂園。今日要分享嘅故事係當一天交通工具，作者福部明浩，繪圖川島菜菜繪，翻譯張玲玲。故事入面有唔同嘅交通工具，唔知你有冇坐過或者見過呢？我哋一齊聽下。交通工具睇起嚟好厲害啊，可以帶我哋去唔同嘅地方。就等我做一日嘅交通工具啦。首先，等我做一日嘅三輪車啦。你哋睇下，我個頭變咗做一個籃，可以放啲嘢入去噶。而我嘅手同腳就變咗車轆，小朋友可以坐喺我嘅背上面，我就可以帶你哋周圍去。呢個小朋友食太多嘢啦，佢咁重，搞到我壓扁晒啊，重到我都行唔到啦。做三輪車俾人坐到扁晒都唔係咁好，等我做一日嘅挖土機啦。你哋睇下，我個口擘到好大啊，可以挖好多泥土同埋石頭噶。啲石頭好硬啊，做挖土機搞到啲牙痛啊，就嚟爛晒啲牙啦。原來做挖土機係咁辛苦噶，我都係做一日嘅新幹線地鐵啦，入面有冷氣，而且仲行得好快。你哋睇，我嘅車身好長噶，可以車到好多人去唔同嘅地方，仲有小朋友過嚟同我影相啊！我係咪好型啊？做新幹線地鐵開得太快啦，搞到我啲口水都噴晒出嚟啊！幾時到下一個站可以停低落嚟啊？雖然新幹線地鐵行得好快，但真係好刺激，好好玩啊！等我繼續做返交通工具啦。今次我要做一日嘅垃圾車，垃圾車可以令環境乾淨，好似都幾好喎。原來有咁多垃圾㗎！做垃圾車，我個口要擘到好大啊，下巴都就嚟跌落嚟啦，我講唔到嘢啦。原來做垃圾車都唔係咁容易噶，咁不如我做空中纜車啦。我嘅手同腳翹住電纜，仲可以睇風景添，應該唔係好辛苦噶。搖嚟搖去嘅，做纜車手同腳都好酸軟啊，我就嚟唔夠力啦。做咗咁多陸地上嘅交通工具，等我轉做海上嘅交通工具啦。今次我要做一日嘅潛水艇，可以潛入去水底度，好似都幾有趣喎。我仲戴咗潛水眼鏡啊！哇，好多魚啊！海底嘅世界真係好靚啊！弊啦，我就嚟唞唔到氣啦！做潛水艇比起就好辛苦喎。原來喺水入面唞唔到氣係咁辛苦噶，我都係上返陸地做交通工具啦。今次我要做一日嘅蒸汽火車頭，咔嚓咔嚓，
啾！你睇下，我仲可以噴到好多煙出嚟啊！望住呢片綠油油嘅田園，心情真係好好喎。蒸汽火車噴咗好多煙出嚟啊，搞到我係咁咳啊！啲煙仲整到我眼都好唔舒服啊！咦，水泥攪拌車個頭可以轉嚟轉去，都幾有趣喎。等我做一日嘅水泥攪拌車啦。我唔得啦，做水泥攪拌車轉到個頭好暈啊！我仲有啲想嘔啊！哎呀，唔轉啦，唔轉啦！等我做一日嘅火箭啦！火箭可以升上外太空，好有型啊！等我食夠番薯，有啲力氣衝上去先。咻！我衝咗上去外太空啦，好犀利啊！唔知我會去邊個星球呢？哎呀，嚿番薯跌咗落去啊！原來做交通工具都唔容易噶，交通工具都係用嚟坐比較好啲。希望我長大之後會識得揸唔同類型嘅交通工具啦。諗下先，揸巴士定係做船長呢？亦或係做飛機師？揸賽車都好有型噶喎。而家我都係玩返我架藍色玩具車先，拜拜。故事就講到呢度。小朋友，如果可以變成一種交通工具，你會想變成啲咩呢？可以同身邊嘅人分享㗎。如果你都鍾意呢個故事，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